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泰度嘅 Helen 啊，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做一個訪問，就係訪問我哋喺尖沙咀咧成日收麵包嘅時候咧，都會見到一個機構同阿 Daisy 喺呢度會助陣咧，幫我哋一齊去做一個義工服務喎。Hi Daisy 你好，咁啊 Daisy 咧就係 Breadline 嘅創辦人啦。咁啊，我都好想咧多謝佢代表泰度啦，即係我哋前身叫太一堂啦，係我哋第一個參與一個一齊做嘅活動啦。咁我哋好感激你哋，俾一個機會我哋可以 team up 埋一齊咧去關愛我哋社會，踏出我哋第一步嘅。多謝你先。唔好咁講，唔好咁講。咁其實咧 Daisy 你有點解有一個咁樣嘅活動，你會開始去創辦咧？由咩概念啊，令到你誘發到啊，我都好想做一啲嘢開始嘅咧？咁先要多謝 Helen 你同埋即係太一堂或者泰度嘅義工啦，因為有咗你哋嘅幫手，其實我哋 Breadline 嘅恆常嘅義工收麵包活動咧就變得多咗人去支持啦。咁至於 Breadline 嘅創立嘅故事咧，其實都可以講得好遠嘅，咁但係簡短啲嚟講咧，就係其實我自己就係做浸會大學嘅老師啦。咁我自己嘅研究係做食物系統嘅。咁對於一個城市嘅食物系統，尤其是我哋一個香港咁城市化嘅環境啦，其實係有好多剩食。咁而呢啲剩食咧，係會倒落堆填區嗰度嘅。咁但係同時間咧，亦都有即係香港有20% 嘅人係活在貧窮線以下啦。咁所以就喺呢一個咁樣嘅位置度咧，就諗到救食呢一個活動咯。咁喺我自己嘅研究裏面就覺得啊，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幾得意嘅問題去即係繼續做研究啦，因為其實收麵包你都知好麻煩㗎嘛，好麻煩嘅意思就係話香港有咁多間麵包鋪，咁同時間佢會喺可能大家都係8點半至9點半嘅時間就會閂門㗎啦，咁每一間可能都剩翻10零20個或者係20零30個咁樣啦，咁我哋點樣將佢搬埋一齊係啦，積少成多咧咁樣，咁所以就諗咗 Breadline 呢一樣嘢出嚟。你頭先話好麻煩，其實咧對於我啊，或者我做收麵包呢個義工嘅時候咧，我係覺得係好開心嘅。因為你係可以嗱，我哋就收工夜晚先可以出動啦，咁啊又可以去做收麵包啦。咁去做呢個服務嘅時候咧，即係去收麵包嘅時候咧，我哋會遇見好多唔同嘅餅店啊，即係 7-Eleven 啊，生記麵包，其實佢對我哋好好嘅。佢嗰啲姐姐啦，或者係嗰啲 staff 員工咧，其實佢哋係會知道我哋嚟收義工啦，我哋搣住一好大袋嘢啦，即係佢哋都會好關心我。你食咗飯未啊？你哋拎住咁多嘢，你夠唔夠手力啊？即係我哋自己都覺得好感動嘅，即係我哋出一份力，其實喺背後都依然有好多人去撐我哋。係，即係我就覺得呢件事好窩心㗎。係啊，所以我都好即係會多謝有一個咁嘅活動去支持，亦都可以去令到唔同嘅人有需要嘅人啦得到幫助。其實喺做義工裏面咧，大家都應該唔同嘅義工啦，我都接觸過喺 Breadline 裏面嘅人咧，佢哋係好開心嘅做呢件事。所以你有冇啲好難忘嘅嘢令到你喺 Breadline 裏面有冇曾經覺得要放手啊，定係要更加熱誠咧？我冇諗過放手，真係好開心啊！聽到呢件事，因為我就啱啱參加你嗰個5週年啦，真係好開心。係啊，生日會啊，5週年生日會啊，係啊，我第一次咁樣參與一個叫做私人嘅義工團體啦。咁即係我係啦，即係可能之前我哋參與嘅都比較歷史遺留啲嘅活動啦，呢個就係幾新式嘅感覺嚟嘅，即係收一啲食物啦，回收再去贈予其他機構，咁帶出嚟你嘅唔同嘅理念，你自己喺 Breadline 呢個義工事業啦、回收同埋有咁多人支持嘅底下咧，你有啲咩令你好難忘嘅故事？太多啦，點樣 handle 咁多間店啦？係啊，不過你講得好好嘅就係，其實我哋開始嘅時候咧，就啱啱就係 Covid，啱啱開始。咁咧，我就當初覺得咧，即係你知啦，由一個研究
研究出嚟，諗咗一個平台作咗一個 design 之後，跟住再推出嚟，其實個過程已經有啲長啦。跟住之後啱啱一 launch 嘅時候就係 Covid 喎，咁我心諗死啦，即係其實會好多阻滯啦，咁但係反而就係因為呢個疫情咧，帶出咗好多每個人嘅關心咯，即係你嗰種好窩心嘅感覺啊，或者大家嘅熱誠啊，或者大家覺得好想即係為個城市出一份力啊，或者係為啲弱勢社群去作一啲關懷啊，咁反而咧喺 Covid 期間咧，我哋就算係即係戴住口罩，或者係有好多時候有啲唔同嘅安排咧，但係我哋每個禮拜五開始第一日嗰陣時，我哋係1日嘅啫，係啦，咁跟住就去收麵包，跟住就會喺我哋嗰陣時未有咁完善嘅收包嘅點㗎，嗰陣時我哋都係有一個義工，第一個義工，當時係佢聽我喺電台作咗一個訪問，喺呢個香港電台，佢聽完我個訪問之後咧，其實我落翻我自己嘅浸會大學嘅 office 咧，其實係幾分鐘嘅事，但係佢已經揾咗我電話，已經留咗一個口信，就話我姓黃嘅，我想幫手，你 call 翻我啦咁樣。咁呢個就係我第一個義工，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個義工，到今時今日都依然係我哋 Breadline 一個好忠心嘅成員。咁有咗第一個義工肯幫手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慢慢係啦，就係積少成多，係啊，即係麵包又係，其實人都係咯，即係 Breadline 嘅成長同埋我哋即係呢5週年裡面已經收咗50萬個包嘅努力咧，其實係靠全部都係用義工嘅力量去支持，所以唔係啊，直情係奇蹟啊！你明唔明？呢個係一個奇蹟啦！我去參加5週年生日會嘅時候，都覺得哇，我哋真係 can do something 咯！係啊，即係呢一樣嘢係真係積少成多，尤其是好似你咁講 ，Covid 之後大家由疏離到變翻 gather 一齊。嗰個力係好大嘅，好感動，亦都好感染其他人嘅。尤其是我會見到有咁多個點咧，都有好多人去 support 啦，即係又可以有好似你有一個 station 咁樣喺度收啦，亦都見到好多人去幫手去支持。咁其實我哋除咗我哋真係會去出前線去出力之後，其實我哋背後我都見到有好多人去支持緊我哋身邊做緊嘅每一個公益善事啦，叫出一分力啦，為我哋社會。呢一個係令到我哋更加需要去向你學習嘅。唔好咁講，其實係大家努力咯。呢個時間係非常之好嘅，我哋都去 search 過禮拜六啦、禮拜日啦，可能有其他唔同嘅活動，義工咁樣去做啦。但係揾到一個係真係配合到咁多人一齊做，呢個真係幾好喎！呢個緣分咧就係由你帶俾我哋開始嘅其中一個叫 miracle 嘅體驗啦。呢個令到我哋都有好多可以一齊少咗去接觸嘅時候咧，都可以係因為收完麵包啦，一齊喺唔同嘅點收完之後翻嚟呢一個地方，跟住就交低麵包 meet up 之後就去食飯。咁其實我哋喺朋友嘅義工團裏面係都因為呢件事，我哋都會接觸多咗嘅，所以好感動嘅都因為你係啦，即係其中呢一個啦。咁我亦都見到大家都做得好好啊！又有唔同嘅團體啦、唔同機構去支持你，都可以喺度咁樣擺晒所有嘢喺度，即係證明我哋香港人其實都好 support 我哋自己嘅社區，即係呢一份力係令到我哋都希望將呢一個體驗啦，我哋知道背後有好多人去出力嘅時候咧，都想將呢一個信息咧帶俾更多人去知道，其實好少嘅力，但係原來可以帶出咁多嘅積少成多翻嚟。係啊，咁你有冇嘢咧想去多謝你身邊嘅team 啊，或者係有啲咩想同觀眾去繼續分享先？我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你哋義工團體同埋每一位嚟過收麵包嘅成員，其實對我哋 Breadline 嚟講係好重要，好重要。我希望做義工，其實我覺得你哋做得好好嘅就係，即係一個恆常嘅活動咯，唔係一個 event，唔係一個一次性嘅盛事，跟住做完就算。其實
恆常嘅義工活動係最緊要。對於團體，對於我哋支持嘅人，對於我哋收麵包嘅 partner 咧，其實我哋話到俾佢聽，我哋135一定會到。你有麵包剩，我哋會到。我哋收咗麵包之後，可以同我哋 partner 講話，你哋有需要嘅，我哋有麵包，我哋會拎過嚟。其實呢一個承諾咧，係要靠大家嘅努力同埋大家嘅支持先可以做得到。咁所以希望我哋可以繼續努力啦。咁少係啦，每日有少咁樣，我哋逐個麵包收，希望向100萬個進發，好唔好？梗係會啦。係啊，要啊。同埋咧，有一樣好得意咧，就係我哋都會話俾人聽啦。有人見到我哋一齊會去收麵包喎，咁究竟你哋做緊咩㗎？你有冇一個好 specific 可以好簡單咁樣話俾人聽？其實應該點樣 join 你哋先？直接上 breadline.hk， 咁我哋嘅平台咧係好容易話到俾你知，我哋邊度有麵包啦。喺當日嘅時候，我哋1個鐘之前會話俾你聽有幾多麵包剩。咁呢一樣嘢咧，你就可以就住呢個資訊啦，喺平台裏面直接 click，咁就可以去收麵包噶啦。跟住我哋就會喺呢度等你攞剩餘嘅麵包，等我哋可以派俾我哋嘅社區組織。我一 show 呢一個你哋個平台出嚟咧，真係好方便，好容易用啊！只要你撳咗上去之後，揀咗自己想要嘅點，跟住就去收麵包，即係同人哋講，我係義工嚟收麵包嘅，咁大家都會好開心。嗰一下個 moment 就係大家去嗰個 touch 咯，係啊，咁啊，識食咯，呢一個係嘅，同埋大家見到即係對方員工見到我哋咧，都會覺得加油咁樣嘅，即係呢一個感覺係呢一件事帶俾我哋嘅感覺係。咁我哋咧第一次一齊去做 service 㗎，就係收麵包啦。今日我哋又翻嚟做訪問啦。大家有冇一啲收麵包嘅難忘經歷啊？都有嘅，有試過有鋪頭，即係有麵包鋪頭就問我哋上次有好多包，你哋又唔嚟收，嘥晒。咁係啦，我哋義工嚟嘅，可能真係冇咁多人手，所以到今日我先嚟收到今日嘅包啦。咁希望大家都有時間一齊可以 join 我哋一齊收包包，係啦，因為我哋都咁樣去組織咗個叫收包包嘅名啦。收包包之後咧，好多人聽到，喂，咁得意嘅，你哋係去邊啊？成日都冇人問我哋呢樣嘢。咁啊，今日咧大家睇咗我哋訪問咗 Breadline 嘅故仔啦，亦都知道 Breadline 嘅收麵包嘅活動係點樣嘅啦。咁下次如果你哋想 join 我哋一齊去收麵包啦，記得話俾我哋聽，我哋等埋你一齊。我哋可以一齊去收包包。係啊，好唔好啊？好啦，我哋下次再同大家去講過啦。好，拜拜。